有巴士公司推出全新路線，以寵物友善地點為目的地，一張車飛可以喺同一路線無限乘搭，吸引主人帶埋寵物，假期享受出遊樂趣。周希朗報導。佢哋其實都好開心，其實佢哋好中意搭巴士添嘅。撞正天氣唔好，都無阻主人帶埋狗仔出門口。預先買好車飛，狗仔可以唔使入寵物袋，一跳就上車。揀好心水位置就可以遊車河。支持下啊嘛，即係趁住佢仲營運嘅時候，快啲同佢搭多啲。如果唔係真係冇嘅話咧，就 call 車就更加貴咯。巴士係真係最方便嘅，因為佢咧係可以就咁俾狗狗上啦，任坐啦，跟住所以其實冇火車嗰個制度咁麻煩。巴士就真係最 pet friendly 啦，對佢嚟講。沿途望出車外，盛放嘅係狗仔嘅笑容。巴士公司推出嘅寵物巴士團，半年內接載近1萬次主人同佢哋嘅愛寵。而家逢星期6日同埋指定公眾假期，出門口仲有多一個選擇。而家呢啲就比較舒服啲、開心啲。主人又開心，啲寵物又開心，我哋好開心㗎係。但係就唔算真係好方便咯，因為就算係我啦，我都要研究一陣先至去知道佢點樣買啊，跟住然後其實個 system 未係真係好完善嘅。Apps 嗰度trace 個巴士嗰個分鐘唔準咯，因為其實會係塞車嘅，嗰度就會有嗰啲時差，就會以為 miss 咗班車，咁就會有啲驚咯。巴士同鐵路公司相繼推出寵物友善嘅車廂同路線，巴士路線就以靠近寵物友善設施嘅地方作為上落客點。睇翻個巴士，佢嘅配套點樣配合翻兩邊？因為有啲地方其實地鐵係去唔到嘅，咁咪巴士咪一個短線咁樣去接駁。乘客俾60蚊就可以帶埋寵物，全日喺一條循環線道無限次乘搭。巴士公司會將部分收益捐俾關注動物權益嘅組織，支持佢哋嘅工作。有線新聞周希朗報導。